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望向編輯部嘅笑聲芒新聞節目時段啦吓，咁啊今節咧就由我許留山啦，做我哋嘅新西蘭義德台長。大家好啊！好啦，請記得咧幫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訂閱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另外，我哋仲有正向部，再加埋晒冷氣啦，都需要大家嘅訂閱、點讚、分享，最緊要多啲翻嚟欣賞一下節目啊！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嗱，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有一位香港嗰啲即係咪黃友之中被譽為叫咩話黃到發金嘅袁弓夷係咪？係佢就我相信大家知佢噶啦。佢呢個人咧真係佢個 idea 係好黐線嘅佢話要聲言要推翻中共啊嘛，係嘛？但係以佢一人之力就話想推翻中共本身嘅呢個想法都奇怪但係佢係真係付諸實行嘅喎，周圍去聯絡一啲唔知乜毒嘅人咁，經常揾佢哋傾偈打下卡做節目咁樣嘅人嚟嘅。呢個係當然啦，呢啲就 line up 就當秘笈，但係有啲人咧就當咗佢真係會得嘅喎即係點解咁多呢啲咁嘅蠢人嘅咧？同埋較早前啦，佢嘅係咪應該叫前新抱前新抱算係嘅因為佢呢位新抱就同佢斷絕咗關係啦嘛係啦，冇錯，登報紙嗰啲定點樣啦嗱咁容海恩小姐咧咁非常之有遠見啦，即係見到自己咧呢個前家翁咧就咁黐線，咁當然啦，佢做啲咁黐線嘅出嚟咧，就最緊要咧就係一班豬咧真係覺得有相信，仲要覺得咧係好開心，同埋自己豬咗都唔知豬咗豬都要繼續豬落去，係啦，明知俾人昆噶啦係即係啲豬咧唔會醒嘅啫，啪啪啪啪啪打個豬頭咧，佢哋唔會醒。佢都多謝你添嗱，咁大家見到呢張相咧，咁嗰陣時就好好笑啦。咁佢哋又撲出嚟咧，就話要喺加拿大嗰邊咧，就搞咗個記者招待會，就話咧要遲啲啦，好似係唔知出年定乜鬼嘢噶，都費事理佢哋啦又話要整籌組一個叫做咩香港議會嘅，即係咧覺得香港嗰個議會咧已經係廢噶啦，係冇用嘅。我哋咧要成立一個真正香港人嘅議會，要喺發神經。佢哋嗰個神經嗰個系統咧係點樣咧？即係唔係你身體裏面嗰個神經系統係即係佢哋呢一啲黃色嗰個思想咧，呢啲咁嘅黃色神經系統咧，就話即係香港嘅議會咧都唔能夠代表到啲乜嘢噶啦我哋咧就整一個香港議會出嚟，就由我哋咧呢啲海外嘅抗爭者咧就成為裡面嘅議會嘅一員，仲話咧。嚟緊唔知有幾時有選舉定點樣嘅，即係臨時大總統嗰啲啦咁呢班咁黐孖筋嗰啲咧，我哋仲見到整住咩香港加油即係整幾個banner 就要整幾條嘢出嚟咧，就話係咯咁竟然咧見到呢個袁弓夷咧竟然同呢個咧梁頌恆的士兩咧呢啲咁嘅垃圾廢柴咧就一齊有份搞呢個叫做香港議會搞笑啦！咁其實佢哋自己黃圈裏面咧，即係對於啲舊嘢咧，即係由袁弓夷發起嘅呢樣嘢咧，都有啲爭議嘅係因為佢所提倡嘅嘢咧，係可以話得上根本係冇可能一樣嘅就算有嘅可能都係機會非常之微啦都不切實際嘅，咁好自然亦都引嚟其他人嘅質疑嘅，我覺得好正常仲有佢嗰個質疑咧，就係在於喂，我哋明明講咗噶嘛 ，Be Water 冇大台噶嘛，做乜整個大台出嚟啫？想點你 cap 水咯呃啲手足啦有唔少網友咁講嘅證明咧呢啲千王之王咧好嘢即係薑咧就越老越辣，即係你笑我傻我請你食燒鵝即係呢個袁弓夷嘅意思。佢咧就唔會話一開始咧就攤大隻手板出嚟先，即係話俾你聽，我係有計嘅，我係有錢嘅。咁亦都大概講咧，就話要成立呢一個議會咧，就要100萬加幣，即係大概600萬港紙到啦，就作為呢一個嘅叫資金。咁佢就講咧話呢個議會咧會有個辦事處嘅，咁選址咧就會喺呢個加拿大嘅多倫多。咁佢幾得意喎，佢都唔怕開宗明義同大家講啦，點解要揀多倫多咧？
點解唔揀呢個咩曼城啊、倫敦啊啲咧？佢話因為加拿大嘅多倫多方面啊，就係香港人多，錢都多。見到咁樣係喎，啊嗱，咁我哋見到咧，佢哋對於呢個香港議會嘅宣傳啦，近日大家都知噶啦，就算加拿大嗰邊啦，都已經係冰天雪地啦，好多唔同嘅地方嚇。佢哋嗰個宣傳啊，我見到咧相當之震撼啊，即係話依家有係勁啊，有600萬港紙嘅支持底下咧搞嘅咁犀利呢個香港議會咧，究竟搞咗啲咩出嚟咧？犀利嗱，大家不妨一齊留意住啊！嗱，好堅噶，原來咧就咁喺個類似巴士站嘅物體嗰度咧，就擺咗個易拉架。嗱，哇，睇下咧，風雪飄零啊，就咁得一個易拉架，寫住香港議會，喂，大風啲啊，都吹走你啦，係咪啊？哎呀，喂，呢個就係香港議會啊，即係呢個巴士站嘅宣傳啊，嘅宣傳啊，宣傳啊。佢自己擠過去嘅喎，冇錯啦，佢咁樣貼過去，哦。即是乜嘢咧？你又話有600萬喺手嘅，係咁以啊買啲巴士站嘅廣告位啊，正正經經啊，咁樣整個廣告位咧都叫做好啲啊。唔係嘅，你求其咧就動個架喺度。喂，係咪折墮成咁咧？定係冇錢成咁咧？定係要慳到咁樣咧？即係如果你俾人見到咧，嗰個香港議會咧，原來第日出嚟嘅嘢咧，就係得一個咁嘅易拉架。仲要呢個易拉架咧，好明顯咧，喺之前嘅集會嗰度咧，即係呢啲記者招待會嗰度啦嚇，就攞翻出嚟咧，再喺其他唔同嘅地方咧，就咁凍喺度。喂，衰啲講句啊，大風啲啊都吹走你啦！你同喺公眾地方咧亂咁放雜物咧，其實冇分別㗎。好啊，絕對係一模一樣嘅。你睇，好似呢塊咁嘅嘢，來來去都係得一塊，印多塊都冇嘅喎。係咯，幾張圖都係同一塊。原來個香港議會咧就得一個易拉架咋，咁樣黐線嘅。即係咧，你同旺角啊、油麻地街頭嗰啲街霸咪一樣。係啊，嗰啲數碼通嗰啲咩400分鐘就幾多錢啊？無限上網就幾多錢啊？即係網上行啊，光纖寬頻咧，邊度幾多錢？你同呢啲街霸冇分別㗎。係咯，喂，似唔似即係淪落到咁啊？係咯，點解會咁樣嘅？喂，唔係好掂喎！即係我哋一般知道咧，佢哋最叻籌錢嘅有種方法就係眾籌啊嘛。咁喺網上發行一個眾籌嘅計劃，就再加少少嘅分享喺社交媒體上分享，咁就好自然啦，吸引到一啲嘅資金掟入嚟㗎啦。咁再唔係嘅，就可能要開個 Patreon 又得，咁出啲無謂嘢當係節目，咁俾人去訂閱。咁都籌到錢㗎，有唔少人嚇，但係佢今次呢條計仔咧，印個易拉架，再擺佢喺呢個嘅一個巴士站度，然之後自拍 selfie 幾張之後擠上網，咁就想揾錢啊嚇？你成本咪好低，印個易拉架就想揾錢？喂，可唔可以咁啊？即係阿台長，你嘅觀點咧，有啲似係想話佢哋賣悲情啊！你睇下我哋香港議會啊，得個100萬加紙唔夠啊，只可以得個易拉架啫，我再多100萬咧就可以啦，得唔得咧？咁鬼悲，好心你哋班友分咗佢啦，將啲錢如果仲有剩嘅話，搞乜鬼啊？我覺得唔使搞噶啦。嗱，點解冇得搞咧？阿台長咁樣講又不無道理喎，因為嗰班白痴咧，佢哋見到啊，喂，原來呢個香港議會咧係得翻一個易拉架，佢哋仲覺得冇問題，仲覺得好開心。哇！見到香港議會嘅宣傳啊，嚇！你哋咪弱智成咁樣啊嘛？即係連呢個香港議會咧講到咁宏大啦，即係人哋到時問你，喂，你香港議會咧喺啲咩地方宣傳過冇啊？你動個易拉架喺度咧，你同旺角嗰啲咧嗰個狗烏團咧記唔記得啊？旺角咪成日有班夾鬼咧坐咗喺度嘅，旺角係狗烏團咧咪坐咗喺度喺度 V 哇鬼叫啊！啲成班啲乞衣咁樣咪動個易拉架啊，即係動幾個嘢出嚟咧，話自己係呢一個團噶嘛，好似仲有冇喺度啊？佢哋班人？呢個層真係唔知喎。哦，即係到時翻到香港睇下仲喺唔喺度先。望一望先。如果喺度嘅話，應該會可能喺旺角好易撞到佢哋嘅。係啊，嗱咁啊，呢種咁嘅籌款方法喎，黐線啊！大到去
多倫多啊，又係咁 cheap 嘅，正 cheap 精嚟嘅班友。咪係咯，即係抵咧。阿容海恩小姐咧同呢個錢家翁咧割席嘅。喂，隻咁肉先，你好揾唔揾呢班弱智嘅錢？仲要呢班弱智咧係睇唔出咧，即係嗰個當中嗰個問題喺邊一度啦？即係究竟係佢哋好窮啊，定點樣咧？嗱，佢哋窮到咧，真係衰到咧，好似啲乞衣咁啊！喺街邊咧，即係喺嗰個地下嗰度咧，就攞啲茄汁又好，麥汁又好，寫住咩咩天絕咩人亡唔知定乜鬼嗰啲啦嚇，咩賣身葬父好乜都好咧。喂，佢哋咧喺個雪地咁樣寫住光復嚇，哇！你搞乜鬼？唉，超低能，喂咁就得㗎啦，得㗎啦，係啊，精神病勝利法啦，大佬！喂，落多一陣雪咧就冚住咗噶啦，哇！佢哋話見到咁樣都好感動啊！即係我得了精神病，最精神多咗好多，係咪咁啊？精神病勇氣可嘉啊！呢一方面，係喂，快啲啦！你唔係要光復啊，你要康復啊！即係個精神病治療嗰度咧，即係呢個袁弓夷咧，喂，你向呢班咁嘅蠢蛋埋手咧，問佢哋攞錢。佢哋連你想伸隻手出嚟攞錢啊，佢哋都睇唔明啊！翻屋企瞓覺啦，即係呢啲即係袁弓夷，喂，唔好笑死人啦！袁弓夷有錢嘅，因為佢呢個人以前喺內地都做唔少生意嘅，揾到兩個錢嘅呢個人嚇，唔知點解佢臨老咧做一啲咁癲喪嘅嘢啫。咁一個有錢嘅人咧，又肯做一啲癲癲喪喪嘅嘢咧，自自然然咧吸引唔少人去圍住佢㗎啦嚇。所以啊，無論英國又好，美國又好，加拿大又好，佢都有成班人圍住佢嘅喎，成日揾佢，傾呢樣傾嗰樣，傾下點樣光復香港咁嘅喎。究竟係當咗佢係招財貓啊，定係即係覺得咧招財貓黐埋佢身邊咧就好勁啊？嗱，不過點都好，特區政府方面啦，保安局咧都呼籲咗咧，大家咧要同呢啲咁嘅組織咧嚇，佢哋因為搞埋啲非法活動咧，要劃清界線，即係逐啲講，算唔算割席啊？台陽？割席梗係割啦嚇，咁呢個善意提醒嚟嘅。喂，如果萬一你黐埋去警方去調查呢班人嘅嚇，咁啱又見到你又同佢哋有合照，咁調查埋你噶咯喎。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可能會惹官非未定嘅喎，係咪？咁最好啦企遠啲咯，割席咯嚇。係咯，嗱，咁佢哋依個咧叫做乜鬼香港議會嘅嘢啦，都叫咁多非議啦。你覺得會唔會爛尾咧？又爛尾啊？而家都未開頭，咁點爛尾咧？佢只不過動咗二拉架，印咗兩張嘢啫，籌緊款啊！而家組織緊咋，仲係係啊，即係咧唔會爛尾住嘅，冇咁快。雖然或者係死唔斷氣嗰只啦，咁啊何解咧？雖然啦，你話見啦唔係啩，真係威力強大啊！你呢個議會我好驚啊，係咪啊？你快啲嚟啊！喂，我等緊你嚟光復啊！喂，救命啊！即係咧，你見到呢個香港議會咧，就感動到咧，要喺個雪地寫住光復香港咧。喂，快啲啊！喂，我喺碼頭等你啊！你有乜嘢嚟同我？你掟雪球啊？可能係你掟乜嘢啊？你有啲乜嘢可以光復到啊？錢都冇啊！你攞個二拉架，喂，淨係一個旺角都砸扁你啦！啲二拉架掟出嚟，即係嗰啲街霸嗰啲啦，啜一聲就有啲就再大隻啲啦，係嘛？可以見得到佢哋，即係你呢種揾錢方法係幾咁幼稚、無知同低 B 咯嚇。咁有人如果真係又俾錢佢哋使嘅話，咁只能夠慨嘆啊！有時呢個世界咧，無知嘅人都係經常都會周圍都會見到嘅嚇。又或者當時嗰刻俾佢哋呃咗，所以先至揼錢嘅啫嚇。如果見到你身邊有朋友向佢哋捐款嘅話咧，就可以勸就勸佢哋啦嚇，唔好黐埋啲人度啦。但係勸唔掂嘅話咧，就同呢啲人割席啦喂，冇錯。嗱，咁我相信鄧局長方面啦，一定咧會繼續咧留意住呢一班人嗰個動靜啊。定係佢哋驚咗鄧局長啊？佢唔會驚嘅喎，佢喺外國噶嘛，你成班人佢我諗都冇打算翻香港噶啦，只不過係喺海外度攞住呢啲自製嘅牌頭周圍去圈錢
籌款咯，做呢啲啫嘛。實際佢哋會唔會有啲咩行動咧？我相信啊唔會嘅嚇，呢班友都係得把口嘅啫。定係覺得咧，即係呢個假啦，叫做方便啲啦，就叫 be water 啦，係嘛？即係隨時可以掹走佢，咁咪 be water 咯，OK 嚇？冇錯啊，都係揾食工具嚟啫嘛嚇，唉，好借住慘啊！呢塊嘢周圍籌錢啫。係啊，因為咧我講到底都係咁都啫。有時夜闌人靜啦，都會想起你袁弓夷咧，你呢個係啊，香港議會咧究竟搞成點啊？嚇，你身係體好啊，嘛？有掛住我嘛？嚇，everything all right 啊！真係啊，咁樣喂，原來咁樣啊，真係笑死我嚇！做呢啲啊，嗱。係啊，咁啊，恭喜晒先啦！即係袁家咧，即係有一個咁樣嘅阿爸啦，即係袁彌昌啊，係，同埋呢個我就袁彌明明啊，即係點係。解咧？即係有時都慨嘆，即係個阿爸咧做埋啲咁醜嘅嘢咧，即係向呢啲咁嘅黃豬埋手咧。喂，你就算啊做老千啊，麻煩你都做啲高級啲啊，係咪啊？咪係咯，呢啲咁嘅 cheap 精係咪先啊？佢唔係冇錢嘅員工而啊，我覺得佢呢個人都係可能被呢啲身邊嗰啲 cheap 友利用啦，借佢嚟籌錢啫，都係。例如好似佢身邊有個 cheap 友叫做梁仲恒啦，係嘛？係咯嚇，得啖笑啊嚇，好黐唔黐就黐埋係啊，呢啲度啦。唉，即係郭卓堅啊，都唔理呢啲梁仲恒卓啦，你堅都唔理仲理佢？啦，係啊，人哋都仲喺香啊！港，唔知逍遙快活啊！雖然最近郭卓堅俾政府收咗一層樓、一層公屋，咁對佢嚟講冇損失嘅，係咪？係啦，得啖笑啊吓。好，咁我哋今節咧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拜拜。拜拜。